大家好，我係熊貓啊。今日同你講嘅故事係一個做外傭嘅姐姐話我知㗎。佢喺香港打工，負責照顧一家人嘅起居飲食。呢件事係佢嘅親身經歷嚟㗎。我會用第一人稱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係工人姐姐，喺香港打工已經好幾年。嗰陣時，我嘅僱主一家要出外旅行1個星期，留低我喺屋企照顧隻貓。照顧嘅工作好簡單，餵佢食嘢、清潔貓砂盤，冇乜特別。但係有一樣嘢令我每一晚都好困擾㗎。僱主一家臨出發之前買咗一個好大嘅魚缸返嚟，放咗喺客廳角落，入面養咗好多條魚。魚缸好新淨，玻璃好透，魚喺入面游嚟游去，望落去好靚啊！但係隻貓每到夜晚都會企喺魚缸前面，死死咁望住入面啲魚。貓鍾意魚係天性，冇咩好奇怪，但係佢望住魚缸嘅眼神係驚慌㗎。佢唔係想爬上去捉魚，而係企喺不遠處，喐都唔喐，淨係用對水汪汪嘅大眼睛咁望實魚缸。而魚缸裏面嘅魚亦都好奇怪啊！個魚缸咁大，但係所有魚只會游向魚缸嘅右手邊，從來唔會游去左手邊㗎。左手邊嗰邊嘅水域一直都係空㗎。就咁樣過咗幾日，冇乜大件事，直到星期日我放假。我嗰晚特別夜返屋企，返到去已經係半夜1-2點。開門嘅時候，我以為隻貓會瞓咗啦，點知一開門就見到佢自己一個坐喺黑暗之中，望住個魚缸。成間屋好黑，得魚缸嗰盞燈發出藍藍綠綠嘅光，照住隻貓塊面。貓嘅瞳孔放到好大，眨都唔眨，就咁望住個魚缸。嗰種畫面啊，顯得特別恐怖噶。我成個人打咗個冷震，雖然已經習慣咗佢成日望住魚缸，但係嗰晚佢嘅眼神同平時好唔同，我好唔舒服啊。踎低身同佢講嘢：你點啊？做咩又望住個魚缸啊？肚餓啊？定係有邊度唔舒服啊？隻貓冇理我啊，佢繼續望住魚缸。對眼真得好大。喂，我同你講緊嘢啊！我企喺佢面前揮下手，但係佢好似當我透明咁，完全都冇反應。奇怪啦，你到底做咩啊？我成個人都好疑惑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望住佢對眼，佢對眼好大，瞳孔放到好大。我好奇佢眼入面望緊啲咩。由瞳孔嘅倒影度，我見到魚缸左手邊嘅水入面有一個女人嘅頭啊，長頭髮散晒出嚟，成個頭浸喺水入面，浸到發脹晒，塊面腫晒，變晒形，個嘴紫黑色噶，貼住魚缸玻璃，佢望住我哋啊！我驚到連救命都嗌唔出聲啊！即刻抱起隻貓，衝出屋企，跑落街。跑咗好遠好遠，先至敢停低。我唔敢返屋企。嗰晚我租住咗一間日租嘅臨時公寓，攬住隻貓，成晚都瞓唔着啊。第二日我打電話俾僱主一家，同佢哋講咗呢件事，但係佢哋出咗埠。我哋鄉下有句話，同你哋香港人嘅遠水不能救近火一樣。隔山隔水難救眼前火。僱主話你唔好再返入屋嗰度住啦，等我哋返嚟先處理啦。僱主一家返到嚟香港嗰日，先生第一件事就係返入屋。佢企咗喺魚缸前面望咗好耐，個魚缸睇落去都好正常，啲魚游嚟游去，水好清，玻璃好透，乜嘢都冇喎。先生企咗喺度，望住個魚缸，諗起我早排講過嘅嘢，
佢初初以為我係眼花，又或者係貓嘅行為令到我諗多咗。佢擰轉頭準備行開，就喺佢擰轉頭嗰一下，佢望到隻貓，貓坐咗喺魚缸對面。佢望完先生之後，又望返魚缸，佢對眼睜到好大，瞳孔放得好大。先生望住貓眼入面嘅倒影，貓眼入面見到魚缸嘅畫面，佢嗰刻先至明白點解啲魚只會游向右手邊，點解貓成日都望住個魚缸，點解我嗰晚會嚇成咁。貓眼入面魚缸左邊真係有個女人頭喎，浸咗喺水入面，塊面貼住玻璃望住佢。先生同太太商量咗好耐，佢哋唔想留有任何後患，於是佢哋用咗一個好狠心嘅方法，佢哋即刻揾人清走晒魚缸入面啲水同埋魚，然後將個魚缸放上拍賣平台放賣。因為個魚缸好大好新淨，價錢又相對好平，所以好快就有買家接手，將個魚缸搬走咗。由嗰日開始，間屋就冇再出現過靈體啦。貓冇再望住魚缸嘅方向，因為嗰個位已經空咗，只係得返一幅牆。至於個魚缸，而家喺邊個屋企，我唔知道喎。但係我知道有啲嘢，你以為賣走咗佢就一了百了，但係佢可能只係由一個地方去咗另外一個地方。故事講完啦，但係唔好走住啊，後面仲有一個故仔等住你聽。今日同你講嘅第二個故事係關於一個做喪禮行業嘅人，佢叫阿昌，佢爸爸嗰代係揭陽人，移居嚟香港好多年。佢哋家族好信一樣嘢，祭草人。我會用第一人稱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叫阿昌，做喪禮行業嘅。我哋呢一行成日都會接觸到生死。我爸爸係揭陽人，移居嚟香港好多年。佢成日同我講，做我哋呢一行有啲嘢唔到你唔信。我好信祭草人呢個儀式。祭草人係咩？簡單啲講，就係用稻草紮成一個人形，當佢係替身。老一輩嘅人成日話，有一就有二，有二就有三。一個家庭入面，如果一年之內有兩個人過身，我哋做殯儀嘅，一遇到呢啲情況，就會建議喪家舉辦祭草人儀式，目的係要令嗰啲嘢以為稻草人就係佢要加害嘅第三個人，等佢以為揾到替身啦，將佢送走。進行祭草人儀式有好多禁忌噶。其中一條就係喺儀式開始之後唔可以呼喚任何人嘅名。如果聽到有人嗌自己，千祈唔好回頭，亦都唔好應佢，因為你一應佢就知道你係邊個。有一年我接咗一單工作，嗰個家庭一年之內走咗兩個人。第一個走嘅係個80幾歲嘅老人家，佢好精靈，日日出街，起居飲食完全唔使人幫嘅。但係離世之前嗰排，佢成日同家人講話，見到有個男人成日都跟住佢，仲會指住某個地方問屋企人：你哋認唔認識嗰個男人㗎？佢屋企人向住佢指嘅方向望過去，乜都見唔到。隔咗冇耐，佢就走咗啦。第二個走嘅係一個19歲嘅後生仔，佢屋企人同我哋講，呢個男仔本身住緊大學宿舍，近排每到夜晚成日都話有幻覺同幻聽，醫生話可能係功課壓力太大，叫佢放鬆啲，得閒做多啲運動。
仲開咗啲減壓藥畀佢，但係食咗藥都唔見有好轉。佢之後搬咗出嚟，喺大學附近租咗間屋住，希望換個環境會好啲。結果情況仲差咗。有時佢去廁所會聽到個廳有拖鞋聲，一下一下咁行嚟行去。有時佢一擰轉頭，啲物品就會移咗位。仲有一次，佢聽到廁所有聲，行入去睇，見到個浴簾，條浴簾冇俾人掂過，但係喺佢眼前慢慢咁垂翻落嚟，好似有一隻佢見唔到嘅手拉住浴簾條邊，由左邊一路慢慢咁拉過去。佢望住條浴簾，條浴簾慢慢飄翻落嚟，仲喺半空輕輕擺咗兩下，先至停低。佢企咗喺度望住條浴簾，個腦空白晒。佢冇開窗，冇開抽氣扇，乜都冇開過，成間廁所一滴風都冇。但係條浴簾就係喺佢面前自己喐咗。最恐怖嘅一次，佢瞓到半夜，轉身打側瞓，望到廁所門，佢見到有一個男人嘅人頭穿過道門，定眼望住前面。佢以為幻覺再次出現啦，用被笠住個頭，捽下對眼，再望多一次，個頭仲喺度啊。之後冇幾日，佢就出咗事。佢喺宿舍附近嘅馬路俾一架車撞到，當場就救唔返。警方話車 cam 影到佢自己衝出馬路，但係佢屋企人唔信。個後生仔一向好小心，從來都唔會亂咁過馬路。佢哋相信有嘢令佢衝咗出去，因為呢個家庭1年之內走咗2個人。我哋建議佢哋做祭草人儀式。佢哋好快就應承咗，我哋擇好日子、時間同地點。儀式嗰日，我負責運送稻草人去現場。喃嘸佬企喺度，拎起龍角，用力一吹，呼，龍角聲好響，喺半空度回蕩。呢個時候，附近嘅居民全部都關晒門、關晒窗。條街一個人都冇，但係今次有啲唔同。龍角聲響起之後，四周圍突然之間傳嚟一陣淒厲嘅狗吠聲。我望過去，見到一群野狗圍住空無一物嘅空氣，一路吠，一路向住我哋行近。佢哋行到我哋附近就停低咗，好似唔敢再行近會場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一陣好寒嘅風吹過我哋，喃嘸佬繼續誦經行法。儀式前半段冇咩特別，直到儀式尾聲，我哋要將稻草人搬上手推車，運去石灘焚燒。我望住手推車，車上面踎咗一個人，佢着住一件好污糟嘅恤衫同埋一條西褲，佢塊面上面有一個極度扭曲嘅笑容，對眼睜到好大，嘴角向上，扯到幾乎去到鼻梁一樣高，連牙齒都跟住個笑容翻晒出嚟，個樣好猙獰。我好肯定佢唔係人，佢個樣好似好興奮咁，一路望住在場所有人，一路望住個稻草人，好似喺度揀緊下一個獵物咁。我嚇到冇晒反應，我唔敢話俾身邊嘅人知我見到啲咩，只係眼白白咁望住呢道身影，跟住隊伍繼續向石灘行。行咗好耐，終於到咗石灘啦。喃嘸佬將稻草人搬落手推車，再開始誦經，準備點火。就喺儀式差唔多完結嘅時候，我哋先至發現，唔知幾時旁邊停咗一架貨車。貨車司機落咗車，企咗喺度食煙。
佢對住一個跑緊去公廁嘅人大嗌：阿漢，你去完廁所幫我買支可樂啊！嗰個叫阿漢嘅人下意識咁回頭，應咗一聲 OK 啊！我哋嘅儀式就喺佢旁邊進行。我望住阿漢，一團黑霧突然由佢頭頂出現，籠罩住佢。黑霧慢慢散開之後，一個灰灰暗暗嘅人影就企咗喺阿漢身後，正正係頭先手推車上面嗰個笑容好詭異嘅男人。我控制唔到自己唔肯咁震，但係四周圍嘅人好似完全冇察覺到任何嘢，我亦都唔敢出聲，只能夠望住嗰道黑影，跟住阿漢一齊離開。事後，南無佬等到阿漢去完廁所出返嚟之後，送咗一道符畀佢，簡單做咗個淨身除煞嘅儀式，仲畀咗張卡片佢，叫佢有啲咩事就記得打嚟。我哋以為件事就咁就完咗，點知幾日之後，阿漢打電話畀南無佬，話佢前一晚佢開車去牛池灣，行到半路，佢望一望司機位隔籬嗰個車窗，佢見到一個男人滿身污泥，着住黑色西褲，佢笑得好恐怖噶，佢塊面嘅前半部分穿過咗車窗玻璃，喺車廂入面啊，後半截同個身仲留咗喺車窗外，佢個鼻、佢個嘴、佢對眼、佢塊面就喺司機位隔籬。對住佢，阿漢話佢嚇到成個人失控，架車狠狠地咁撞咗落山路嘅護欄，成架車卡咗喺欄杆嘅邊緣嗰度，差少少就跌咗落谷底。佢僥倖執返條命。阿漢事後同我哋講返，佢本身隻手上面戴咗一串佛珠，就係撞向護欄前嗰一秒。佛珠無緣無故就咁樣斷咗，啲珠散到一地都係。下一秒，一聲巨響，架車已經卡咗喺護欄上面。佢話好彩有串佛珠咋，如果唔係，佢早就跌咗落山崖，連命都冇埋啊！我聽完即刻諗起祭草人當日見到嘅黑影，我將當時見到嘅情況話晒畀南無佬知。南無佬好嚴肅咁點一點頭，果然係咁。嗰隻嘢跟住咗阿漢啊。等阿漢出院之後，我哋去咗佢屋企補辦咗一場祭草人儀式。儀式做完，一次過將呢股煞氣一齊送走。故事講完啦。其實我對祭草人呢個儀式了解唔深，你哋有冇人知道呢個儀式㗎？係咪真係 work 㗎？仲有，你哋信唔信呢個世界有啲嘢真係可以用替身取代？歡迎下面留言話畀我知你嘅諗法。我係熊貓啊，下個故仔再見。記得返嚟搵我啊！